今年聖誕節對於余太同埋佢嘅仔仔余啟賢嚟講，係第一個失去至親嘅聖誕。過去3個月，佢哋不斷咁向北約克全科醫院就係唔係涉及醫療失當一事追討書面嘅答案。而院方就話，佢哋一直係試住同病人家屬約見面去傾，但係對方拒絕。73歲嘅余金龍今年9月初因為小腿靜脈曲張嚴重，喺家庭醫生建議之下，9月下旬進行血液測試，但係驗血報告唔理想，醫生建議佢入院治療。9月23號，佢喺妻子陪同下去到北約克全科醫院留醫。爸爸唔走，我先生呢，仲係唔想去啊！我而家就好後悔，早知唔帶佢。余太冇諗過，丈夫今次入院之後，竟然係陰陽永隔。佢話主診醫生懷疑余先生罹患淋巴癌，淋巴腫脹壓住左邊腎臟，導致排尿困難。入院第2日，院方為佢進行支架置入嘅手術。余太形容當時醫生表達嘅訊息係佢嘅病況尚算樂觀。佢話要去運動，同埋訪問我屋企夠唔夠多呢啲老人嘅家嘅病後嘅要照顧嘅家工具啊嘅家具，我話有晒，乜都有晒。咁你諗下，你俾個信息我係我老公好快出院，要照顧我冇問題。余太話之後幾日丈夫呼吸困難，血壓嚴重偏低，佢多次要求當值嘅醫護告知主診醫生佢嘅狀況。院方其後將余先生轉往同一樓層嘅另一個病房。余太詢問過主診醫生丈夫病情反覆嘅原因，佢引述醫生表示淋巴腫脹令到余先生心包積水同埋泵血困難，可以再安排手術治療，並且喺29號進行癌細胞活檢。但係余先生喺28號嘅凌晨就撒手塵寰，余太朝早往探望丈夫嘅途中，先至收到噩耗。我跟住就一路坐地鐵就去啦。啱啱個地鐵站位嘅近住門口，突然之間都未入飛，聽到個電話，地鐵聽唔到噶嘛，咁咪走翻出嚟問佢咩事。一個男士嘅工作人員咯，佢淨係話俾你聽，你咪 Peter 個 wife 啊咁樣。佢話佢啱啱 pass away。佢話全家都覺得好悲憤，向院方提出多個問題，包括有冇適當使用儀器監察佢嘅狀況，有冇低估病情，丈夫過世之前嘅幾個鐘頭，當值醫護有冇查看病人嘅狀況。余太一家向醫院提問，要求取得余先生嘅病理報告，醫院仲未回應。余太就喺殯儀館嘅文書得悉死因係惡性心包積水、淋巴瘤、惡性輸尿管阻塞同埋低血壓。佢嘅兒子10月下旬電郵俾院方，要求解釋父親治療嘅情況。院長2日之後回覆，並且致以慰問，同時邀請家屬親訪或者以視像面談，但係余家拒絕。兒子余啟賢強調佢哋唔想受到第2次傷害，要求院方書面回答問題。北約克全科醫院回覆本台查詢嘅時候，以病人私隱為由，唔評論個別嘅個案，但係強調院方以開放同埋透明度同病者嘅家屬溝通，持續以各種嘅方法約見家屬同埋提供病人病歷。現時安省內外科醫生協會同埋安省病人監察辦公室受理咗佢哋嘅投訴。聽日我哋就會同負責追討醫院講法嘅兒子余啟賢了解最新嘅進展。Omni News 記者林月燕報導。我哋尋日報道過有華裔家庭質疑北約克全科醫院出現醫療失當導致屋企人死亡嘅案件。今日我哋嚟了解下佢哋點解拒絕院方約見或者係視像會面。都唔覺得想同醫院見面嘅原因係因為其實我哋嘅問題非常之直白同簡單，但係佢哋都唔能夠答到。其實我覺得我唔想聽佢哋或者叫做即係佢哋係只係想逃避呢個嘅一啲嘅法律責任而去唔答嘢啊，定係點樣？我哋唔係好明白。余先生嘅仔余啟賢坦言，同醫院嘅溝通令到佢哋好痛苦，對媽媽嚟講更加係2次傷害。佢哋甚至連途經呢一間醫院都唔想，更加何況係進入醫院面談。
佢表示曾經揾過律師幫手，但係冇人受理。事隔3個月，終於獲得安省內外科醫生協會同埋安省病人權益監管辦公室願意為佢哋嘅投訴開啟檔案。已經做咗我哋叫做 paperwork 程序上係嘅 consent 寫咗啦，跟住亦都我哋都write 咗一個嘅formal 嘅complaint 嘅內容，咁亦跟住同埋醫生嘅名字等等。交晒俾佢哋，咁所以暫時我都仲係等緊啦。啱啱我亦都今日去 send 個 email 問佢哋有冇乜嘢我哋需要去補充嘅，佢哋話係冇嘅。就好樂意我哋會繼續去問佢哋跟進嗰個進度咁樣樣。安省內外科醫生協會同埋安省病人權益監管辦公室回覆本台查詢，確認正在跟進余先生嘅投訴。內外科醫生協會回覆本台，重申協會有權喺收到投訴或者依據法例下調查本省嘅醫生，並且會根據唔同嘅個案同埋所得嘅資料進行調查同埋索取相關文件。病人權益監管辦公室嘅回覆就話，審查同醫院經歷相關嘅投訴部分同埋醫生決策會交俾內外科醫生協會跟進。該辦公室並唔係監察醫生臨床決策嘅機構，但係佢哋着重嘅係分別同投訴人同埋醫療提供者溝通，了解事故嘅因由並且解決問題。該機構嘅解決方法包括，如果醫療提供者出現失當，會建議佢哋向病者或者親屬道歉，更新現有嘅政策或者建立相關保護機制，確保相關嘅員工重新接受培訓。被問到對於兩個機構嘅調查會唔會覺得樂觀，余啟賢就話可以做嘅都做晒，唯有期待有好消息。我唔知道係唔係佢哋如大家所講嘅係其實冇乜嘢可以做到，醫院亦都仲係唔會負責，亦都係唔會有任何嘅改變，亦都唔會還我爸爸嘅公道。係啦，咁所以我觀望啦，但係我起碼叫做follow 咗件事啦，咁有啲嘢叫做跟進咗做咗嘅。余太就話，如果醫院真係涉及疏忽失當，佢希望院方能夠真誠道歉，還丈夫一個公道，家屬亦都可以得知真相。而余啟賢就希望本國嘅醫療系統能夠更加完善，唔會出現任何不必要嘅不幸事件。Omni News 記者林月燕報導。